咁我哋不如同大家講下第一個步驟先啦。好啊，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徹底清潔皮膚啦。咁通常我哋就會用啲洗面嘅產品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嚟自意大利貝加文嘅洗面奶啦。咁佢有一個咩嘅特色咧？佢嘅質地咧係好豐盈嘅，但係佢嘅分子咧就好幼細嘅噃。咁所以咧可以攝入去咧每一個毛孔入邊，幫助咧將呢一個污垢咧係帶走嘅。而且咧佢係水溶性㗎，只要咧一遇水，嗰啲污垢就即刻溶解㗎啦。係啊，而且咧用起上嚟咧佢係一啲都唔乾，好啱一啲咧敏感或者係有炎症嘅皮膚。任何嘅肌膚用咗之後咧，你都會覺得個皮膚大有改善㗎。所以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咧，洗面嘅步驟都好緊要㗎。同埋咧呢一個toner都係好好嘅喎。咁佢有97%嘅北美金柳梅喺裡面嘅喎。係啊，北美金柳梅咧，其實佢主要有一個好強嘅鎮靜功效，佢可以咧幫我哋咧有保濕嘅功效啦，同埋最緊要係再度清潔。所以我成日都建議人客咧用爽膚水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係化妝面。冇錯啦，抹上去嘅時候咧，就將洗面都仲未曾洗乾淨嘅污垢咧，再一次抹乾淨。真係潔淨好多㗎，每個位咧都會好仔細咁樣去抹到啲污垢出嚟，同埋我會覺得好全面去保濕翻添。係啦，只要做咗呢兩個步驟咧，其實你個皮膚咧就做咗一個咧徹底嘅清潔㗎啦。係。